Hello，大家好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喺我嘅視頻第175集嗰度嗰棵黃色史塔基呢？喺嗰集嗰度呢，我就係同大家分享搶救佢嘅過程。呢一段呢，就係當時嘅視頻裏邊嘅最後嗰一段啦。如果有興趣想睇翻佢之前嘅情況呢，就可以睇翻嗰集，即係175集。咁今日我呢個視頻呢，就係想同大家交代一下佢嘅後續，因為應該嗰個時候呢，蝴蝶蘭生長得好快嘅，但係過到半個月之後呢，我睇到佢冇好轉嘅跡象，一啲水晶根頭都睇唔到，仲有呢，其中嘅一條花枝已經黃咗啦。於是呢，我就覺得唔正常，就將佢打開睇下。原來入邊嗰啲根呢已經爛晒啦，咁嘅情形就只能夠進行第二次搶救啦。咁我就將嗰啲呢條乾晒嘅花枝剪咗去啦，呢啲完全都冇用噶啦，冇生命跡象噶啦。咁啲根咁樣嘅已經爛晒，爛成咁就完全冇用啦。雖然呢度有一節係好似靚咁，但係你睇下成條都已經咁啦。拎住嗰啲咁多都冇用噶啦，所以咧就將佢剪咗佢。咁你睇下個狀況真係好差咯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咁。剩翻呢啲咧，其實都唔係好嘅。你睇下一條鐵線拎住呢啲，唉，真係半死不活啊！睇落去咁，但係又冇咩好根喎。如果將呢啲都剪埋，佢就冇得過渡啦。咁我就諗呢啲就俾佢作為一種過渡留住佢咯，冇辦法啦。咁最後呢，我就將佢種翻落呢個細細嘅瓦盤入邊。呢啲咁樣應該講係叫陶盤啦嚇。我哋廣東人呢就習慣咗叫佢做瓦盤。呢種盤呢就好透氣嘅。咁我諗佢爛根咁啊，梗係要用一個比較透氣嘅盤啦。咁呢種盤係好透氣，同埋咁細細個盤呢，好快就會乾噶啦。咁我諗呢個係我諗到嘅最好嘅辦法啦。咁嘗試下再去救佢啦。點知呢，佢一啲都冇好轉，嗰啲葉呢，由最底下嗰一塊開始黃。一塊一塊咁向上邊褪，甩完一塊又一塊，嗰啲花枝咧就黃完一條又一條，我都唔知道咩回事。咁睇佢嗰啲葉咧，又唔覺得佢係有病噶噃，咁佢都係慢慢咁乾。嗰啲葉咧睇落去就有啲似嗰啲老咗嘅葉，新陳代謝慢慢咁樣乾，然後甩。但係甩完一塊又一塊。嗰啲花枝咧黃完一條又一條，到底係咩事呢？我真係搞唔清楚，因為唔知道咩事，所以咧就唔可以做啲乜嘢嘢去補救。咁啊諗住俾啲時間佢緩衝，等佢慢慢復原啦。但係一直捱到今年嘅8月份，睇下佢變成咁樣，唉，真係可憐啊！睇見佢。1年幾時間啦？呢個已經唔係時間復壯嘅問題啦。咁我諗一定係佢有問題嘅，所以咧就唯有拆盤嚟睇下啦。掹嘅過程咧就發覺好實喎，哇！唔通入邊嗰啲根長得好靚？我就係咁諗啦。不過點都要掹佢出嚟睇㗎啦。嗱，裏邊就冇根喎。睇下呢度出邊都睇唔到有根，再睇翻入邊，哇！入邊啲根係咁嘅喎，又係已經冇晒生命跡象啊！你睇下，乾晒㗎啦。因為當時佢爛根啊嘛，咁我就覺得要控水啦。嗱，咁即係呢啲個盤咧，其實個控水係好好啊。今次咧就唔係爛根啦。係啲根全部乾晒啊！哇，乾到好似啲
禾稈草咁啊，乾到。咁係咪因為呢個原因，所以啲葉唔夠水分咁一葉一葉咁甩呢？真係要睇下咩事先得。咁睇翻佢啦嚇，係完全乾晒嘅，啲根呢係實嘅。咁即係話呢，佢係應該係唔係爛根，係都係乾死嘅啫。咁我仲應唔應該再救佢呢？嗱，通常如果有菌嗰啲爛根呢，佢乾到嗰浸衣呢，係會一掠就甩到出嚟嘅，唔會係乾咗咁樣實嘅。咁樣乾咗實呢，通常我哋認為都係啲健康嘅根，只不過缺水先至咁嘅啫。咁所以呢，我就仲係想做一做努力。咁我就將嗰啲乾咗嘅呢啲嗰啲枯咗嘅葉啊，就搣咗佢先，睇下點樣樣。呢啲葉搣落嚟呢，都冇咩特別，好似有少少印。然後再嚟睇下呢個莖部啦，睇下呢個莖部，發覺佢有啲問題喎。哇！原來問題喺呢度嚟啊！睇下呢度個莖部咁樣樣，睇下已經收縮枯萎，仲好似有少少毛咁，但係乾嘅，唔係濕嘅。呢種情形呢，我個判斷呢就係應該係有菌喺度啦。如果佢多幾塊葉呢，我就可以將呢一部分壞咗嘅部分呢截咗佢，再重新救下佢。但係佢只有2塊葉，已經去到盡頭啦。我用鉸剪呢將佢呢個莖部呢剪斷佢，睇下中間嘅情形係點樣樣。結果睇到中間呢已經係乾枯晒噶啦。於是呢，我又再剪高一啲，再嚟睇下。其實佢中間嗰條莖呢已經廢咗噶啦。咁睇落呢，就應該係嗰條莖呢係已經有菌，怪唔之得嗰啲葉一塊一塊咁黃，一塊一塊咁甩啦。原來嗰條莖已經出咗問題。再睇下舊嗰條花枝，睇下已經廢成咁樣樣啦，又好似有啲毛咁，所以我都搞唔清楚到底係因為濕啊，定抑或因為乾呢？再睇翻個斷口呢度，睇下已經變成咁啦。雖然佢盤面上邊嘅呢啲根呢，睇落去都好似仲幾好。但係呢種情形呢，救都係嘥糧票噶啦。黃色史塔基915呢個就係佢最後嘅結局啦。呢一棵呢已經係第2棵嚟噶啦，我真係投降啦。呢個視頻呢，我就想勸退大家唔好咁輕易買呢棵花，因為有幾個蘭花博主一樣係咁樣分享，養得好地地無啦啦就會死咗嘅，所以慎重考慮啊。